人類係社會性動物，喺一個社會入面，往往都係由一小撮嘅個體去影響住成個社會嘅生態，乃至於佢嘅歷史進程。每個人一生中都有一個機會晉級成為一個大人物，佢哋可能係偶然爆紅，亦都有可能係有驕人嘅成就同埋權力。佢哋可能係一閃即逝，但係亦都可能係名揚千古。佢哋嘅紅可能只係停留於自己嘅家鄉，但係亦都有可能係全世界。不過大多數嘅人其實都只不過係喺呢一個社會入面毫不顯眼嘅小齒輪，成為推動住成個社會運作嘅主力。佢哋簡單、卑微、學索，呢一啲低調嘅小人物，喺英文就叫做 small potato， 小番薯。小番薯都係人，佢哋有自己嘅家庭、自己嘅朋友、自己嘅生活、自己嘅故事。每一隻小番薯都係獨一無二嘅。不過咧，就唔可以將佢哋分類嘅。呢一隻係Sweet Potato，佢咧個人咧又呆呆，又單純，又簡單，經常俾人利用嘅。不過咧，勝在咧就係佢比較善良。不過你都知道佢幾咁呆噶啦。所以咧，佢經常都犯錯嘅。而同呢種呆板大相徑庭嘅咧，就係我哋呢一隻Small Potato。男嘅咧就留鬚，女嘅咧就流紅唇。佢哋咧唔止打扮得身光頸靚，而且咧仲成日搶風，好中意出風頭噶。可能咧，特登去挑戰一啲咧，佢哋本來唔能夠勝任嘅任務，就係為咗咧凸顯出自己有型啦、自信啦。不過我就唔會咁樣冒險啦。而講到量力而為、精打細算嘅Smart Potato就更勝一籌啦。佢哋咧好奇心重啦，成日咪書啦，搞到一個要戴眼鏡咁樣啦。不過咧，佢哋亦都可能咧係因為咧，淨係掛住去研究呢樣研究嗰樣，搞到自己咧非常之孤獨，真係好懷疑咧佢哋成日咁樣孤單法咧，會唔會做啲傻事？不過勝在咧就係咧，如果佢哋返學嘅話咧，每次都一定會咧俾老師評價為文靜咯。不過難聽啲講就係孤僻。仲有一隻 Popo， 嗱，大家唔好起講先。Popo 係指 polite potato 啊。咁咧，佢哋咧講到 polite 啊，咁就當然係好守禮儀啦，好講規矩啦。不過咧，佢最重要嘅嗰一樣嘢咧，就係佢哋好中意見義勇為、熱心助人。不過喺呢個系列咧，並唔係所有嘅角色都係用小番薯嘅，亦都有一類人，佢哋係有能力揾到好多錢，但係咧係保持低調嘅，名不見經傳嘅隱形富豪。佢哋咧就會用金錢王子 Prince of Money 嚟表示嘅。呢一啲睇落有住硬幣模樣嘅都係人嚟嘅。佢哋咧有時候咧會無私咁樣分享佢哋嘅賺錢秘訣啦，無私咁樣分享佢哋嘅財商啦。不過咧，更加多數嘅時候咧，佢哋都非常之咧避免咧去出風頭嘅，因為錢呢一樣嘢咧係人都想賺晒嘅，咁費事益太多人啊嘛。咪住先啊！我請問呢一幅相入面嗰個係邊個嚟？呢一幅相咧係一個叫做曾浩文嘅人啊，佢咧
係 Small Potato 入面嘅風範。佢曾經喺一個大型嘅戰場上面生存過，經歷過風風雨雨，做一個鐵血嘅將軍，又做一個精明嘅決策人，幾乎做對國家領袖㗎。不過俾人用咗隨役助手咁解咯。佢代表住嘅係一個由草根出世，並且透過上升嘅渠道，慢慢走上成為國家殿堂級嘅人物。因為呢一種 Rig to Rich 嘅故事，所以佢喺 Small Potato 入面係非常之出名嘅。不過咁，由於佢已經過咗身好耐啦，所以如果大家係之後再見到佢嘅話咧，基本上咧都只不過係見到佢嘅假冒品。我想問個旁白咧，個旁白係邊個咧？Oh, hi，人人，我係小紅帽雪，知識型吸血鬼，最中意咧就係吸收知識㗎啦。基本上你哋而家見到嘅全部 Small Potato 都係我整出嚟嘅。咁啦，目前頻道入面所有嘢咧都係我包辦晒。我算係呢一個頻道嘅總負責人，算係成個品牌嘅老闆。Anyway, welcome to Antleria。